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資訊365。各位觀眾，11月16號，元朗往落馬洲巴士上面，有位大叔不滿後生仔嘅行李壓到自己嘅篋，語言衝突啦，引發激烈嘅口角，雙方都爆粗互鬧。大叔仲叫對方落車講數。期間大叔一度打電話吹雞，聲稱叫大哥到場，話有個 X 家產攞2袋嘢壓到佢個篋。但大叔咧係對住個聽筒講嘢嘅，可能後生仔發現呢一點啦，全程都未驚過全程反駁大叔。最終大叔個老婆不斷出聲調停，勸兩個人一人少一句，咁成件事咧就平息啦。我哋睇片。唔係，咁啲架車唔係逼㗎嘛，架嘅車逼就唔同咯。好重啊！架車好攰啊！點啊？啊？咩老母啊？咩你老豆啊？咁就接我啊！邊個仆街啊？啊？點啊？我落車啦！我你真係笨車。我攞係咪啊？去邊啊？你而家落車啊！嚇？你去邊嚟㗎？我去你屋企啊 ！OK， 你同我行啊！好啊 ！OK。不知所謂，呢個撚樣真係。喺邊啊，大哥？喺邊？喺邊？我少乜鬼嘈啊！我而家去緊落馬洲。係啊。點啊？佢話冚家鏟攞2袋嘢插落我篋度。我叫佢唔好拆，屎忽鬼埋串我。係啊。係我串嘅啫，講清楚啦。啲嘢係邊個㗎？係我㗎。嗰個篋係邊個㗎？係你㗎。係我，你做咩拆落去啊？咁咪我叫你唔好拆，咁想點啊？我冇攞起。請你啊！我冇攞起嚟咩？你咁唔講咩？嚇？佢屎忽鬼嚟㗎呢個阿燦啊！不知所謂，摘啲嘢唔啱佢，仲專登攞2袋嘢埋坐喺我隔離個屎忽鬼啊！咁黑仔坐㗎，你真係奇怪喎！呢個係你嘅位係咪啊？緊佢。好啊！喂。係咪你老豆啊？呢個定係你兄弟啊？兄弟啊！其實原理咧都係咧，我個角度，我做成個角度，因為架車病。係啊。有咩好講？唔係我你要我點講啊？斟杯茶同你講啊？唔使啊，呢個我摘我啲嘢咁，使唔使啊？唔係架車唔逼，咁我覺得你都2袋嘢都係好用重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啊，冚家鏟，我叫佢拎我啲嘢啫，得幾撚寸啊？我都明，我都明嘅，我都明嘅，唔緊要啦，大家一人少句啦。係啊，大家都係係啦，大家收先得㗎啦。係啦，有時啲嘢就我明位又有，係咪？你擺落地下都得㗎，你個膠袋嚟㗎。因為咧嗱，你要睇翻你個。你做咩要擺落嚟？睇翻個角度嚟講。你答我。我聽佢講。係啦，你睇翻個角度嚟講，我係知你錯嘅。而家我老婆。我知係你老婆啊！我睇唔出咩個死蠢啊！我知你咁蠢啊！你又唔好講啦，算啦。大家有陣時個角度唔同嘅啫，我明。咁片段一出即刻就引起網民嘅熱議。A 就話啦，單嘢咁小事，如果係都要 call 兄弟嘅話，班兄弟咪日日都好唔得閒。B 就話啦，逼就搭的士啦，學人吹雞黐 X 線，巴士嘈交都要吹雞，涉嫌恐嚇去差館備案。亦都有人揶揄阿伯打電話嘅姿勢，呢個係咩新型電話姿勢啊？
對住個聽筒都可以講嘢咁得意嘅，呢種揸下電話嘅方式係咪可以增強接收㗎？D 就話啦，電話都未識用啊，學人拖馬，真係笑大人個口啊！嗱，唔知各位觀眾又點睇呢？歡迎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！